你覺得着邊件好啲啊？聽日第一日翻工咧，我想着得醒神啲啊。藍色好定係白色好啊？千祈唔好。點解？你喺公司幾十年歷史，老屎忽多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如果你太上進嘅話咧，死得好快。我唔係好明啊，你可唔可以放低嘢食先？喺呢間公司生存咧，一定要夠懶，唔可以太上進。上進心都唔得。冇錯，你要記住一句：做多錯多，唔做唔錯。每日準時9點鐘打卡翻工，每隔2個鐘去屙到尿，啱啱好5點鐘走人。呢個就係黃金法則。咁如果有同事要我幫手咧？絕對唔可以，你唔可以俾同事覺得你得力助手。女同事咧？唔得，你要保持隱形，但係又唔可以消失喎。靚女嚟嘅？唔得啊！咁好難升職加人工喎。升職加人工，喺呢啲咁嘅老屎忽公司翻工，只要你有少少上進心啊，佢哋就會覺得你係威脅噶啦。你覺得佢哋會想升一個力爭上游嘅年青人，定還是會踢走一個搶走飯碗嘅人？不如你學下點樣討好老細，講啲佢想聽嘅嘢，乖乖地聽聽話話嘅話，或者都有少少機會咧。呢啲就係我10幾年學到嘅嘢。喂，係老細，係，得，我2個鐘俾你，係。唔怪得啲人話佢呢幾年殘咗咁多啦，真係慘。